我想做呢樣嘢咯，我就係想做舞台劇演員呢一個工作，然後我就係想我嘅人生係咁樣過，咁樣就好足夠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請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自己呢？我係程曉雯 Renee， 我係香港演藝學院戲劇學院3年級生，咁我係主修表演嘅。我本身係讀新聞及傳播嘅，老實講讀緊書嘅時候咧，都係放得比較多時間同心力喺排出邊嘅業餘舞台劇啊，或者音樂劇咁樣。咁所以就讀完 first degree 之後咧，就考 APA 啦。我讀咗10幾20年書，都第一次真係讀自己想讀嘅嘢，咁所以係會好珍惜同埋好想把握喺呢度嘅每一日每分每秒咁樣。我 Year 1入嚟嘅時候呢，係覺得呢度係一個有啲似軍校咁樣嘅練功嘅地方嘅，好多老師會教好多唔同嘅嘢俾你，其實係好需要有一個好 open 嘅心，要自己唔緊要，你袋咗佢落袋先。咁可能有一日咧，佢係會有用。喺呢3年嚟，呢個情況都真係成日發生，就會突然間明翻，咁唔怪得嗰時 Year 1學呢樣嘢啦。咁原來我而家就明啦。我以為我哋尋日去到呢個位，但係過咗啦。但係佢始終都去咗個位，乜都會講㗎。講真啦，你冇人工加㗎。趁你食緊煙。咁你入咗嚟之後，其實同你預期中有冇啲咩出入呢？以前會覺得做演員咧，好似就係你跟住個劇本，跟住導演，然後就去做一個作品出嚟啦。但係喺呢度讀書，老師係好鼓勵我哋去做自己嘅創作。咁其實因為咧，我本身係一個比較被動嘅人嚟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要做一個 theatre maker，去唔好等人去俾個劇本你做，而係我哋要做屬於我哋自己嘅一個創作。咁其實喺好多情況下咧，你就逼住一定要做 decision making， 即係最初咧都會有少少質疑，即係死啦！其實我呢個諗法可能係實行唔到嘅喎，可能其實佢唔 work 嘅喎。但係一路做咧，你就會發現慢慢，即係唔單止我，又或者一齊做嘅同學，都會更加相信我哋做緊嘅事係有佢嘅意義，而且我哋都喺入邊學習到好多嘢。我哋才減人員係同一般嘅。對我講啊！你喺度忙緊咩啊？咁你入嚟咁耐，感受最深嘅係啲咩呢？千祈唔好怕辛苦，因為入到嚟係真係好辛苦，都真係由朝到晚1年365日都喺度咁樣啦。咁但係會覺得呢一種辛苦真係好值得，尤其是嚟到都3年級就會覺得啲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4年其實好短。因為除咗學做演員之外，佢係一路幫我做緊一個更好嘅人。阿媽一開頭都會唔明嘅，就覺得邊有人返學返到咁夜㗎咁樣啦。咁冇㗎，我唯有用時間證明咯。因為呢度就真係一個咁樣嘅地方，咁所以都會盡量即係有 show 嘅時候都一定會邀請屋企人睇嘅。其實主要都唔係想俾佢哋睇我表演，定係想俾佢哋睇我叻咁樣，而係好想俾佢哋見到我所有付出嘅時間，我嗰啲冇喺屋企嘅時間，其實就係做緊呢啲嘢。咁而係想佢哋明白我嗰啲唔喺屋企嘅時間呢，我唔知去咗邊度，而係我真係喺學校好努力咁樣為自己想做嘅嘢學習緊。咁你可唔可以推薦一樣係你喺 APA 學習又或者生活上好有幫助嘅嘢呢？我覺得喺呢度讀書一定要有嘅就係屬於你自己嘅減壓方法。
因為我本身好中意角落生物入邊嘅嗰隻恐龍仔嘅，咁所以我個 locker 咧基本上一打開咧，上面嗰格就係放咗幾隻角落生物喺度。我覺得一見到佢哋嘅嗰一刻咧，係有一個幫我今日加油嘅咁樣一個動力。咁我覺得而呢一個去揾屬於自己嘅一個學習嘅動力咧，係好重要嘅，係一定要有嘅。咁好多謝晒 Renee 今日嘅分享。如果咁多位聽完之後都好有興趣入讀香港演藝學院呢，就可以嚟呢度了解更多啦。